哇，冇乜人啫。嚇？都可以坐得㗎啦，你確定啊？呢個餐，住嗰個溫中係咪啊？嗱，溫中係，咦，佢話溫西喎，啊，溫西去溫中嘅。係啊，你去12站嘅方向嘛。好得。唔係呢個，喺南京嗰個 Slow Station 啊嘛，12站啊嘛。係咯。係啊，抄12站落車，跟住中15出口，行6分鐘再搭巴士，個巴士就係啦，咁啊。搭巴士到幾多？到幾多？哇！巴士就5分鐘啫。坐2個站5分鐘。你行過去得唔得啊？要行過去啊！唔好等都嘥時間行落去啦嚇。你而家坐到12站叫落車先啊！就行過去得㗎啦，其實好近嘅啫，我同你講。跟住你聽完我12站落車得啦，而家睇應該去12站嗰啲喎。溫中啊，係啦。係最盡嘅站啊嘛。12站。係啦。唔使1分鐘。係啊，唔使1分鐘行過去得，其實好快啫。唔使1分鐘，呢個行過去，呢個行過12站唔使1分鐘。係啊，入晒鏡啦。睇翻呢個。GoPro 關機。GoPro 關機。認我啊！卡邊我擺住先，讓邊出。可以啦。嚟認我啊！等車。認啊！認嘅等嗰啲站。得，幫我認啊！認翻個開咪，好似頭先我咁。認翻個字喎。呢個先站派嘛，呢個啊。係咩？認到嘛？唔到喎。哇，係。看。對。可以啦。呢個可能係啦，坐50分鐘，其實行過去得啦，我覺得。我唔上去，我唔坐巴士。如果12站行過去，係咪好耐咧？我都唔知。我坐巴士啊。係點知耐嘅？思密達。即係着咩褲都好，着呢啲褲都好睇喎。嗯。因為我驚呢對鞋咧太矮啊，我啲褲拉地下度，驚爆都夠高。我都未試過嘢啫嘛，都夠高。即係唔會揩到地下啊嘛。攝啦。咁閪耐啊喂！GoPro 關機。